呢邊拍攝一間非常之筍盤嘅單位啦，佢面積係101方，總價係只需要628000，佢係一線望海嘅，朝南向嘅，咁呢個露台落嚟嘅話，佢都有13個方左右啦，全屋做咗呢個藝術漆嘅家私嘅一個裝修非常之現代，相當於如果你買咗之後咧，所有嘅家私同埋呢邊嘅櫃都可以全部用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攝影師丹丹啊。咁今日嘅話，我哋揀在差唔多到夜晚嘅時間過嚟呢邊拍攝一間非常之筍盤嘅單位啦。佢面積係101方，總價係只需要628000。我哋睇得到呢個露台一個 view 啦。佢係一線望海嘅，朝南向嘅。都可以睇得到樓下呢邊嘅話有一個穿梭巴士啦，依家係正在發車去到3期嘅。咁巴士站嘅位置嘅話，如果係去到深圳路同埋蓮塘嘅堅橋巴士站咧，係在我哋左手邊嘅，因為依家我哋係在維港灣嘅小地塊啦。因為呢個樓層啦比較低啲，我哋睇得到園林嘅一個綠化比較多啲啦。同埋咧落樓就係沙灘啦。咁前面都有沙灘嘅一個商業中心睇啦，可以睇得到下面都有天海咖啡廳啦，同埋呢邊嘅東大飯店啦，同埋碳鮮嘅一個海鮮餐廳啦，咁呢邊嘅一個商業中心係非常之成熟嘅，因為我哋近沙灘同埋樓下其實都自帶2萬平方嘅一個商業街啦，咁餐廳便利店都已經全部開晒㗎啦，咁事不宜遲，我哋睇下呢間單位啦。咁依家我哋係所在露台一個位置啦，其實露台係非常之闊嘅，因為佢係連住咧另外一個房間啦，咁呢個露台落嚟嘅話，佢都有13個方左右啦。我哋再睇下呢間房間嘅一個客廳啦。咁其實入戶呢邊，因為呢個樓層咧，佢係一樓嘅位置，所以就主要從花園咧都係入嚟我哋依家嘅呢個客廳位啦。咁個開間呢邊嘅話，都係有4.2米左右嘅。同埋咧呢間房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佢係全屋做咗呢個藝術漆啊，佢係全屋都係做咗呢個藝術漆嘅。同埋咧佢嘅家私嘅一個裝修非常之現代，相當於如果你買咗之後咧，所有嘅家私同埋呢邊嘅櫃都可以全部用嘅。呢邊嘅一個 sofa 啦，同埋嘅一個呢邊嘅電視櫃位啦，咁其實佢喺呢個電視嘅一個背景牆咧，其實係貼咗一個貼紙嘅，相當於佢都係一個簡單嘅貼紙啦，都非常之實用嘅。後期呢邊可以擺一個電視啦。咁再入門呢個位置嘅話，其實咧都係當其時開發商嘅一個入門嘅交流標準嘅一個密碼鎖啦。咁佢係3合1嘅，相當於呢邊嘅密碼同埋嘅指紋啦，同埋呢個拍卡嘅位置啦。同埋後邊有一個電掣嘅。咁呢個電掣所有每個房間咧都寫得清清楚楚。咁再入嚟呢邊左邊再一個廚房啦，咁其實維港灣呢邊嘅一個裝修咧，開發商呢邊嘅交標咧係比較高級啲嘅，佢呢邊全部都係禁制嘅一個餐廳啦，同埋客廳啦，呢邊禁制嘅一個燈光嘅。入門呢邊嘅一個廚房嘅話，佢係做一個 U 字形嘅一個設計啦。咁我哋睇得到，其實廚房同埋洗手間都係帶埋窗戶嘅喎。咁呢邊嘅話，佢係非常之通風啦，唔會話煮餸啊，然之後會唔會好大油煙啊？呢邊都有呢個抽油煙機啦。咁業主因為咧佢裝修完之後，其實佢冇過嚟呢邊住，所以其實呢邊嘅一個抽油煙機同埋呢邊嘅櫃桶都非常之新淨。因為小地塊同埋嘅維港灣呢邊全部都係比較遲啲收樓啦。同埋雙先盤嘅一個洗手盤啦，不過而家暫時未交過水啦。同埋呢邊嘅一個燃氣表啦，咁同埋呢邊嘅燃氣已經全部搞掂咗㗎啦。咁我哋再睇下入嚟呢邊嘅話，有啲業主咧中意擺啲嘅鞋櫃啦，或者係將鞋櫃位擺在出邊都 OK 嘅。咁在呢個位置都係擺啲嘅一個全屋訂製嗰啲酒櫃啊。咁旁邊呢邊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或者係在牆身呢邊都可以擺一個餐廳嘅一個燭台啦，酒櫃嘅位置啦，同埋呢個餐台嘅位置係可以擺出嚟啲嘅，都 OK 嘅。我哋再睇下房間裏邊呢邊嘅一個佈局啦。咁洗手間呢邊嘅話，101方，佢可以做到2個洗手間，佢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同埋呢邊嘅洗手盤啦、馬桶啦，全部都已經係開發商嘅交流標準嘅。咁其實呢邊嘅一個沖入嘅位置都非常之闊，都唔會話非常之逼緊嘅。同埋咧，廁所呢邊帶埋呢個窗戶，非常之通風乾淨啦，唔會話用完呢個洗手間之後會唔會濕答答，唔會。
同埋嘅話，呢邊嘅櫃嘅位置，佢都可以有啲嘅寵物嘅一個空間位啦。包括呢邊嘅一個呢啲嘅櫃都可以擺啲嘅沖涼嘅嗰啲嘅物品。咁而家暫時未通水，我哋再睇下房間呢邊。咁其實100年一方咧，做一個3房，一般嚟講佢係2+1房。咁呢個房間咧，好多業主中意設計擺啲麻雀台啦，或者係書房啦。咁另外2個房間係一個相當於擺啲1.8米、1.5米嘅牆啦。一般呢個位置如果係擺一個1.2米嘅牆都 OK 嘅。同埋入嚟呢邊可以擺一排衣櫃啦。咁其實呢邊都帶埋呢個窗戶嘅。我哋再睇下呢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帶埋呢個洗手間啦。佢都係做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佈局嘅。咁其實呢邊嘅一個洗手沖涼嘅地方，其實呢間咧會比較闊啲咯。咁我哋頭先嗰間咧，佢係一個長方形嘅。咁呢邊佢係一個相當於一個五角形先啦，佢係比較闊啲嘅。咁我哋睇下，在呢邊嘅一個位置，都係開間目測落嚟嘅話，都有2米左右啦。都係比較闊啲嘅。同埋咧，主要業主呢邊佢係做咗一個櫃啦。咁呢個櫃到頂嘅，我哋睇得到。呢個櫃係後期業主自己再加嘅。都係非常之新淨，都係未用過嘅。同埋業主在全屋嘅呢邊嘅牆咧，佢都係做咗一個藝術漆嘅。同埋呢邊嘅一個床都係擺咗1.8米。咁而家全部都未用過，相當於依家你買咗呢間單位，其實所有嘅家私同埋家電都係全新嘅。包括佢睇得到呢邊一個冷氣機，其實每個房間都擺咗呢個都擺咗呢邊嘅電器啦。同埋咧，主人房呢邊最靚嘅地方係帶埋呢個飄窗。咁呢個飄窗嘅位置都可以再飄窗擺啲榻榻米啊。咁邊可以邊睇書邊望海，邊飲咖啡邊望海，都好溫馨嘅喎。咁主要嚟講嘅話，其實1樓呢個位置咧，因為佢做一個抬高式嘅一個建築設計，所以其實我哋在呢個位置唔會感覺自己真係1樓，係差唔多係屬於4樓、5樓呢個高度啦。包括咧前面呢邊都有一個4:4嘅花園啦，可以利用啦。咁我哋再睇翻最後一個房。咁最後一個房咧，佢係最靚嘅地方咧，係連通埋呢個露台啦。咁入嚟呢邊嘅話，可以擺一排嘅一個衣櫃啦。同埋咧，業主擺咗一個1.5米嘅床。其實呢邊嘅床佢全部而家都未拆嘅，相當係全新嘅，包括呢邊嘅窗簾啊都係好新。同埋業主呢邊其實佢將嘅呢個露台呢邊啦，相當於佢係自己都做咗後期自己再加咗呢個防沙網嘅。包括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嘅一個窗戶嘅位置，佢都加咗呢個防沙網嘅。睇得出呢個業主非常之細心用心。依家業主佢放出嚟呢個價錢單位嚟講，確實60幾萬可以買得到3房。咁最主要嚟講，佢係最前排嘅。一般嚟講咧，依家如果係維港灣收市緊嘅後面咧，40幾萬30幾萬，基本都係山頂。包括咧，依家如果呢座嘅樓上或者樓下嘅業主，咁基本嚟講咧，佢哋收市嘅價錢都要去到80幾萬、90萬啦。所以呢個價錢嚟講非常之抵啦。同埋咧，呢間單位非常之近商業，相當於佢嘅一個出口嘅位置啦。包括咧都非常之近沙灘。咁佢嘅交通嚟講係非常之方便，唔會話一定需要自己揸車去到邊座，唔需要，佢係最近沙灘嘅呢座啦。咁當然其實如果唔中意低層嘅嗰啲觀眾朋友如果係上啲高樓層嘅話，咁當然高樓層嘅價錢都會貴啲。一般依家嚟講嘅話，如果係低啲樓層前排望海，確實嚟講呢個樓層視野都係 OK 嘅，同埋呢個價錢嚟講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關注我。我哋呢邊嘅話在維港灣包括十里銀灘每個區域都有拍攝。如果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在二維碼上方掃二維碼關注我哋。呢期視頻講解到呢邊，拜拜。